面對近年嘅生活挑戰，以至到最近香港火災，你會唔會成日覺得好似一忙完返到屋企，有一種好多唔舒服嘅感覺揮之不去，唔知有啲咩渠道可以抒發佢出嚟呢？又或者會唔會覺得最近壓力山大，壓到你唞唔到氣，成日都悶悶不樂呢？如果你有呢一個情況，咁呢條片就啱晒你啦。今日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簡單而有效嘅減壓技巧。大家好，我係史提夫，透過命理、心理同藝術去幫大家改善情緒同人際關係，實現幸福生活。今日啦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點樣用粉彩藝術融合心理學元素，示範一個簡單嘅練習，等你每日只需要3分鐘嘅時間，就好好照顧自己嘅情緒。情緒健康其實同我哋嘅身體健康一模一樣，都係需要我哋每一日悉心咁照顧咧，先可以實現呢個幸福嘅生活。咁而我呢一幅畫咧，就係透過好簡單咁樣去呢個畫水滴，去抒發我哋情緒之餘，亦都留意住我哋每一日嘅情緒狀態，就好似我哋做運動一樣，幫我哋去情緒排毒，保持健康。而呢一個過程唔係一個簡單嘅藝術創作，亦都係一種心靈嘅淨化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就會係直接咧係示範嘅。咁咧，因為考慮到啦，可能好多同學啦都唔知其實揀邊啲畫紙啦，咁我直接咧就喺平時大家會用到嘅 A4 紙入面去做示範嘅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類題材嘅影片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頻道。而有關影片嘅工具清單同埋模板咧，你都可以透過描述，又或者係置頂留言嘅連結登記下載。除咗以上嘅事項之外咧，你登記完仲會獲得一份神秘嘅禮物，幫助你提升心理健康。接下嚟我就會示範呢一個3分鐘轉換情緒嘅粉彩魔法。咁呢個係一個成品嚟啦。咁我哋首先啦，我哋可以去準備一張 A4 紙，下面咧就擺一個膠 file。咁我哋嘅模板紙啦，我哋就可以先剪開佢一半，唔需要好齊整嘅。然後對接佢，剪佢出嚟。跟住我哋可以拎個膠紙，搣一搣佢出嚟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喺手上面咧黐一黐佢啦，嚟降低佢個黏力，費事整爛張紙啦。然後喺 A4 紙你喜歡嘅地方，你可以咧就係揾膠紙固定一下佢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係事前準備嘅部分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正式開始咯。咁喺呢一個時候，你可以停落嚟，將手放喺胸口，問一問你而家呢一刻有啲咩情緒呢？可能係焦慮，可能係擔心，可能係憤怒，可能係快樂，可能係興奮。無論係啲咩情緒都好，只要係你呢一刻嘅感覺，都容許你喺而家呢一個時間好好照顧佢，好好回應佢。如果呢一啲情緒係有顏色嘅話，會係咩顏色呢？例如憤怒可能係紅色啦，沮喪係黑色。每一個人都可以有代表佢情緒嘅顏色，冇話啱，冇話錯。有啲人憤怒可能係紅色，有啲人係藍色，有啲人可能係黑色。總之你覺得嗰隻顏色係適合嘅話就可以㗎喇。然後我哋就可以拎我哋嘅粉彩出嚟，
咁我示範嘅就係用呢個 Daiso 嘅18色基本粉彩啦。咁你哋可以根據你哋手頭上面有嘅顏色咧嚟去做就 OK 嘅啦。譬如今日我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嘅，譬如我示範一個彩虹色啦，可能係有呢個憤怒嘅紅色，有快樂嘅黃色，又或者當中喺快樂中亦都有啲平安嘅，可能係綠色，但同時間可能有啲孤單嘅藍色，又或者咧有啲覺得哎呀好似好擔心，究竟我會唔會做得好好咧嘅一啲紫色。你喜歡或者你覺得呢一下代表到你情緒就 OK 嘅啦。咁我哋可以拎呢個鐵間尺，將代表到你而家呢一刻嘅情緒嘅顏色磨出嚟。咁就磨喺個膠 file 上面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每一次我哋都係用一隻手指去沾粉去上顏色，每用一隻色就轉一次手指。咁我哋上粉嘅時候咧，就捽喺模板紙同畫紙嘅嗰個交疊處，向入面嘅時候咧，可以輕輕減輕力度推開，留返少少空白位。顏色之間可以有少少位搭住，係冇問題。好啦，當你所有手指都污糟晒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用毛巾濕咗個部分先抹一抹先，然後咧我哋再用乾嘅部分抹翻乾嘅手，跟住繼續上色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咧，其實都唔使3分鐘咧，都已經完成。咁可能如果你有中間可能係有啲粉，有啲多餘嘅粉咧，你可以先反轉張紙，彈一彈走佢。然之後都仲有剩餘嘅粉啦，你可以用紙巾對接實佢啦。然之後咧向有顏色嘅部分掃一掃。咁每次清咗一隻色嘅時候咧，最好都係轉用翻乾淨嘅部分再整，咁就會比較乾淨啲嘅。咁但係呢度我就唔係好多多餘嘅色粉啦，咁有時一兩下其實都 OK。咁我哋就係整完咯喎，然之後我哋咧就係可以用一支筆，咩筆都冇乜所謂，咁記錄一下，譬如今日係呢個11月30號，我今日嘅心情係點嘅咧？可能係快樂、憤怒、平安，但又有啲孤單，亦都有啲擔心。咁你可以記錄一下，當好似一個顏色嘅日記去記錄下每日嘅心情。其實我哋嘅情緒咧，我成日都會話係佢哋回應緊我哋嘅一啲提示緊我哋嘅唔同嘅需要。咁我哋每一日咧，只要係簡單去回應下佢哋，容許佢一個表達嘅空間，同埋了解下咧佢究竟有啲需要嘅話咧，咁咧我哋嘅情緒咧都會越嚟越穩定嘅喎。咁我哋譬如話係之後可能再整嘅時候，咁我哋咧，如果你唔想再剪嗰個帽嘅話咧，你可以揾擦膠擦一擦走啲粉去，咁每次撳一撳住佢啦。跟住就喺其他嘅位置
再賞識。譬如今日我覺得，唉，心情好差，好灰，咁可能係灰色啦，可能係啲嬲無可嬲嘅感覺，咁可能係黑色啦。咁你又係可以好快咁樣上咗佢。咁有兩個色係比較接近啲，咁我都可以撈埋一齊捽，又得。咁唔夠粉嘅話，你可以再磨。咁多餘嘅粉你可以向中間所掃佢啦，掟走佢。如果真係太污糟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用擦膠擦走啲多餘嘅粉。然後我哋就係可以咁樣每一日，譬如話今日咧就係第二日咯喎，12月1號。咁可能我有啲心灰意冷嘅感覺，嬲無可嬲，係為咗啲咩事心灰意冷呢？係為咗啲咩事嬲無可嬲呢？我哋就係每一日透過呢一個練習，我哋就可以記錄翻我哋每一日嘅一個狀態啦。咁只要我哋每一次整完之後，咁我哋一路記錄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對於我哋嘅情緒越嚟越了解，同埋我哋亦都每一日咧係有一個情緒嘅出口咧，讓我哋去保持我哋嘅精神健康。咁整完之後咧，多餘嘅粉咧可以倒咗去垃圾桶去啦，濕布抹一抹，再用乾布抹一抹，跟住我哋咧嘅嗰個成品就可以攝翻落個 file，讓我哋每一日去關顧我哋嘅情緒。好啦，唔知大家體驗完呢個練習之後個感覺係點樣呢？會唔會透過咗呢一個練習之後，會覺得好似鬆一口氣，同埋個心情舒服咗呢？歡迎你喺呢個下面嘅留言分享俾我知。同埋咧，你哋如果係喺社交媒體咧畫咗呢一幅畫作咧，可以跟翻去個模板上面嘅指示咧 tag 翻我㗎喎。咁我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呢一幅畫，每日去覺察翻自己嘅情緒，為我哋嘅情緒俾個名佢。其實單純地，我哋為我哋每一日嘅情緒去俾個名，留意住佢哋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一種好好嘅照顧。而當我哋呢一個練習每一日咁樣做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嘅情緒亦都會越嚟越穩定。咁我都希望啦，大家可以透過呢一個練習啦，好好留意翻自己嘅需要，好好留意翻自己嘅感受，究竟會唔會有邊一啲需要，其實我哋喺日常生活度，我哋未被滿足呢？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撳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頻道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